Chilam，我哋今日拍嘢喎，你仲坐喺度嘅？嚟啊，做完啦，行啦，我哋。Chilam，點解當年你想入行嘅？都幾搞笑嘅，我係喺香港呢一間大嘅發展商裏邊咧做文職工作嘅咁樣，遇到一啲瓶頸位啦，加上自己又唔係好中意對文件多嘅工作，機緣巧合咧亦都有朋友咧係做緊代理嘅，咁我就問佢啊，做呢行好唔好啊？咁樣揾唔揾到食啊？咁樣，咁佢就好簡單答咗我，辛苦嘅，但係揾到錢。咁嗰陣時後生嘅我咧就冇諗咁多，咁啊打工都辛苦啦，做邊份工唔辛苦啊？咁既然都辛苦咯，咁你話揾到錢啊嘛，咪試下咯，咁樣咁就冇諗咁多就入咗行。聽聞做地產要好 talk 得，咁如果我好文青，咁點算啦？其實咧，好多人都誤解咗咧呢一行咧係要好 talkative 啊，或者係好 sell 得。我哋賣緊一樣好實體嘅嘢，加上咧我做呢一區咧，啲客戶都係好高端嘅。有陣時啲客人咧，佢哋自己都有佢哋自己嘅見解，比我哋更加認識呢件事。最緊要咧係點樣去服務，我哋係賣緊服務嘅。佢要知嘅答案，我哋能夠好清楚咁答到佢。預備資訊方面咧要預備得充足。想問你關於地產行業嘅迷思，聽聞你哋做地產好打得㗎喎。其實你睇我咁嘅款咧，都知我唔打得啦。揾客人都有好多嘅方法去做，我自己咧就會服務比較多啦，同我相熟嘅客人咧，我會建立多啲關係啦、溝通啦，同佢講解市場上邊有啲乜嘢貨係可以去選擇啦。Instead of 比較強調身體質素嘅嘢啦，但係都要好努力咁去做。而家 AI 盛行，你覺得會對行業有咩危機呢？危機都有嘅 AI 嗰個資訊係咁快係咁廣嘅，個代理唔熟悉市場嘅話咧，就可能會比下去咯。AI 當然可以好快可以解答到你嘅問題啦。譬如話你要咩價錢嘅單位，幾大嘅單位，可能 AI 撳個掣可以即刻 sort out 到出嚟。但係地產代理提供嗰個靈活性咧，令到成件事可以 smooth 啲咯。簡單講啊，買家梗係想買平啲啦，業主梗係想賣貴啲啦。咁點樣攞個中間個平衡咧？咁樣 AI 又會唔會可以好人性化咁樣去即係做到呢一樣嘢咧 ？AI 同代理嚟講嘅話咧，最大分別咧係個熱度咯，有個 passion。代理咧係能夠感染到人咯，即係人與人之間咧個感染力係 AI 取代唔到嘅。對於想新入行嘅同事，有咩 tips 俾佢哋咧？我覺得年輕人咧就應該把握機會咧，就嘗試走出去啦。以前嗰個教育方式咧就好不自覺咁樣去教導小朋友咧，就第日大個咧揾份穩定嘅工，咁樣就未來嘅生活咧就會好安穩。當然呢個係一個好嘅選擇啦。我覺得年輕人應該要諗一諗創業啦。地產行業咧亦都可以俾你有呢個空間，因為你係接近係冇乜成本嘅，當係自己嘅生意咁去做咯。收穫亦都可以隨住你 input 幾多，你可以拎得翻幾多咯。最後咧，我想借呢個機會咧去勉勵年輕人勇敢咧咁去走出自己一個 comfort zone， 咁嘗試去規劃自己嘅人生，探索自己嘅可能性。咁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，我要去做嘢啦，拜拜。